Hello，大家好，我係今次呢條片嘅導演 Leon，咁我嘅角色係 Bravo Four。大家好，我係今日嘅製片 Heinz 啦。咁我今日飾演嘅係玩家對手。你使乜講啊？大家好，我係咪監製？係啊，咁我係今日嘅監製啦，我叫阿希，係呢一度嘅 Tier One Game Mode 嘅主理人。今日飾演嘅角色哦，係喎，我今日飾演係 Bravo Two，係啊，一個 Pawman。B2 係做咩？B2 其實主要係同B1去夾嘅，即係一啲可能係我哋負責前面嘅一啲威脅啊嘅嘢，我哋係行前面咁解咯，係啊。好，咁啊，哈士係做邊一個對手啊？我今日係我同 Leon 有少少係動作指導，我哋都會係啦，導演動作指導都有涉獵下啦。咁今日就我做嘅咧，就係我哋復刻翻一啲 first person shooting 嘅 game 嘅嗰個視覺啦。咁我哋就參考 Call of Duty 嗰對手，即係譬如玩家有嗰個揸槍嘅視覺會係點樣咧？佢掉手榴彈會係點樣咧？佢想自己打會點樣咧？就模擬翻復刻翻一啲 game 嘅畫面啦。咁希望條片整出嚟就令到玩家睇呢條片覺得，我玩嘅時候呢種感覺喎，而唔係我拍咗條飛機片好撚型咁樣，而係想俾大家感受到呢個場有啲乜嘢 game mode 啦，或者咩元素喺入邊咁樣咯。聽講你為咗做呢對手準備咗好耐。我係因為一嚟我左腰啦，咁所以我想跟翻大眾都係右手，咁所以就要轉用右手揸槍啦。第二咧就係喺要復刻翻嗰個畫面嘅情況咧，原來係同平時揸槍好唔同嘅，因為大家可以睇到頭盔咧。其實就正中間咁樣啦，咁但係譬如我哋揸槍，你通常都係類似咁樣，跟住你開槍就咁樣 aim。但係當我咁樣 aim，我頭盔我 camera 咁樣望嘅時候咧，其實我見唔到啦，我見唔到啦，唔該，我見唔到啦紅點噶嘛，我咁樣都見唔到。如果我呢個 GoPro 影落去咧，其實都係影唔到。咁變咗就係我舉槍嘅時候，我要咁樣。咁但係啦，你見到而家支槍有個托噶嘛，佢會咁樣係咁打我啦，或者我要咁樣對住我先對到啦。咁所以啱啱拍攝嘅時候就拆咗個托，就盡量模擬翻嗰個。咁你諗下，你平時揸槍瞄準係咁樣噶嘛？我啱啱係我要望住鬥雞咁望住呢個 mon 啦，然後舉直隻手啦，跟住再咁樣對過嚟，再要對準嗰個紅點。咁呢個就係嗰個難度所在。咁所以就都花好多時間。我想講係我係未試過呢一個拍攝手法，就係咧差唔多有大部分時間都係用 POV 嚟到去做嗰條片啦。咁我冇諗過係咁似㗎，可以同嗰個遊戲。即係我仲諗緊點樣可以拍到咁似咧？上網啲人要一鏡咯。係啦，即係呢個我哋一開始又係冇乜點諗住即係打機啫，可能會仲易過拍其他嘢，因為可能牽涉嘅鏡頭少啲。但係原來就好似佢所講，會有啲好似戲劇咁樣，就係我行到邊度，對手都幾時出嚟，中槍個 timing 係點樣，隊友行嘅走位幾時入鏡，幾時出鏡，出鏡之後佢趕去下一個位，所有嘢都係我哋要排練過，然之後一鏡過。當佢好似舞台劇咁樣排，即係全部人排晒點樣，跟住咧就拍嘅時候一次過做晒出嚟嘅 timing 要好準啊，各樣嘢啦。咁同埋咧，我哋今日嘅挑戰係淨係一日拍攝拍晒咁多樣嘢，即係 POV 嘅 shot 啊，同埋一啲 cinematic 嘅 shot 啊，一啲 drone shot 啊，跟住全部嘢係 pack 埋晒一日去拍晒，同埋一日去排練咯。咁其實慳士都好努力，因為我哋自己個 group 咧，咁佢差唔多每晚都會 send 啲練習嘅片出嚟啦，係啊，咁起碼都練咗十幾日都有，係咪？由我哋彩排到係啊，咁樣。同埋當中都有好多器材上嘅嘢都要去即係叫做研發或者去試位啦。即係譬如本身可能我用緊一個DJ 啱啱嘅，咁如果打 war game 嗰個平時好貼噶嘛，咁呢個咧就用一個 NVG 再楞上去，再大家可以睇到佢 extend 咗上前少少同低少少啦。咁我就可以喺 eye level 鬥雞咁望到呢個 mon。但係如果平時係貼近啲咧就唔得。跟住再有一個夾咧，我哋試過係打橫夾落去啦。咁嗰個亦都佢 flexible 啲，但係好難去就。跟住仲有我哋試過咧，就係直情夾一個 POV shot 喺有個 GoPro 影落呢個位啦。咁但係由呢一下wide shot 再 transition 去 ADS 嗰下，又係未必做到。咁所以喺淨係試鏡頭嗰方面都試咗好多。加埋槍款啦，係啊，即係呢個MWS 可能即係影出嚟幾靚嘅，但係我會擔心就係喂一鏡到大家夠唔夠力咧？係咪？即係你唔係平時揸槍噶嘛，你懟前隻手好重噶嘛，跟住你又要 reload 啊，要喐嚟喐去啊，啲嘢唔可以出錯。咁係一個嗰啲叫喺個有壓力嘅情況下，或者有風險嘅情況下，都有試過唔同類型嘅槍，咁但係最後都即係幾成功地用到我哋想拍嘅槍拍。同埋上次即係今次慳士除咗幫手去研究拍攝嘅方法同埋拍攝嘅器材咧，佢仲有好多嘅道具啦，都係佢幫手去整，即係呢啲槍啦，或者係
敵人嘅槍啦、手槍啦，唔同嘅槍都係佢去。跌爛咗，係啊，仲要跌爛咗一把。跌落一係。係啊，冇所謂好多嘢都係你藝術犧牲好鬼癲啊！想問下點解會想拍呢條片？呢條片其實因為啱啱我去搞呢個場地嗰陣時啦，咁好開心，即係香港 Airsoft 界都有好多前輩啊，成佢哋都有俾到唔同嘅支持我啦。咁我其實本身唔識慳屎嘅，咁啊透過我拍咗條片，我見到佢轉發咗我啲嘢，咁我就膽粗粗咁樣去同佢傾偈啦。因為其實佢可以講話係我一個啟發咗我重新入坑嘅一個人嚟，因為我係睇咗佢 YouTube，然後先決定玩翻Airsoft War Game 嘅嘢咯。咁但係我一直都唔識佢，但係有 join 過佢啲 game 啦。OK，咁然後就開始今次識啦。咁去到佢見到呢一度，然後佢亦都問我：喂，有冇興趣拍條片啊？咁樣啦，亦都再介紹埋 Leon 俾我識啦。因為 Leon 我亦都有睇過佢另外一個 Airsoft 嘅拍咗條片，我覺得都好正。咁啊介紹 Leon 俾我識，係啊咁樣。咁啊，你咧？我見難得今年有即係有 War Game 場開啦，咁呢度其中一間咁呢個都係我覺得要支持咯，因為即係大家成日就噏嘅啫，但係真係揼錢出力又有心機咁樣搞，即係我都冇啦，咁佢有咁咪支持下咯。如果唔係就冇人搞噶啦，係啊。咁我 channel 都可能有啲人睇，咁咪希望拍片宣傳下咁樣，同埋都即係想涉獵多啲 Airsoft 相關，但係未必係淨係打 War Game 嘅，即係可能拍片啊，即係譬如之前同 Leon 或者 Swag 我哋夾咗一啲動作嘅嘢，咁其實槍好多時嘅打鬥都牽涉一啲動作啦。咁可能平時我哋成日話打 War Game 扮死，但係原來扮死都係一個技術嚟，即係你點樣跌落去唔痛啊唔受傷，但係又拍到個畫面好睇。即係譬如我哋今日有阿 Owen 咁樣係超型啦，即係中槍嗰啲畫面，咁係真係有專業嘅人去合作咯。咁即係好開心有唔同 party 可以咁樣玩。咁啊，我行埋去一齊創作呢條片嘅好大原因係我係中意拍呢類型嘅片嘅，同埋我覺得香港好似比較少人去拍呢啲片啦，或者拍呢啲片，但係可以再多啲元素，即係加啲動作啊、打啊、電影嘅元素啊，咁所以令到我去試唔同嘅嘢啦，即係拍攝上啦，或者係動作上啦，都去試唔同嘅嘢。咁啊，係啦，主要係咁。玩到唔同嘅嘢咯，即係譬如今次玩 POV，上次我哋玩咗喪屍，咁有化妝，有特技啊，上次有威啊，今次又有剪鎖啊，係咪呢啲？即係平時打 War Game，即係你啲 operator 後邊真係好多 gear 啊，又取啊，又咩？但係今次終於玩到，咁仔細啲係啊，終於個仔細啲場又可以玩到呢啲嘢，俾到玩家玩。同埋呢條片亦都可以呈現到，令到啲玩家第日可以代入到，咦，其實佢有機會嚟到呢度都可以做翻類似嘅嘢。試唔同道具係咪可以？係啊，呢個第一睇下道門可以玩到幾耐。咁另外亦都可以有啲即係會比較可能有劇本啦，可能會 hardcore 少少嘅嘢咯。就係我想做出嚟嘅嘢咁樣。同埋我想講就係條片入邊，我諗8-9成嘅嘢，其實你都應該可以喺嚟玩呢個 game 體驗到，即係唔計可能喺停車場就直接揸槍落車呢啲啦，係啦。但係你喺個 game 場入邊，可能喺 briefing room 啊，喺即係爆門啊嗰啲，其實都應該有機會玩到。咁但係用咩形式就睇翻場主最後個劇本係點啦，我都唔劇透啦。咁而家拍完條片啦，有冇啲咩特別嘅感受？我講先啦。我覺得阿 Leon 佢帶咗啲朋友過嚟，非常之專業，非常之 pro。咁我係第一次好認真咁樣去拍嘢嘅，即係以前嗰啲叫做自己玩玩下嘅嘢啦。咁第一次有人俾一啲通知公告，有個 list 啊、劇本啊成。咁我覺得我 feel 到嗰份專業嘅，係啊。咁我非常之 enjoy。咁啊，同埋多謝佢啲朋友，即係個個都好落力嘅，係啊。包括我自己啲朋友仲有，係咁樣。多謝。我就 surprisingly 覺得今日好順利。係，即係我即係大家都唔好夠瞓啊。然後我係飾演嗰對手好多嘢係其實唔可以出錯，即係可能爆氣咁樣又 NG， 你曲槍曲擦咗又 NG， 你左個指要打掹擦咗又 NG， 你冇指到去某一個方向影漏咗一啲嘢又 NG。咁所以一開始我嚟到其實個壓力都幾大，因為可能就係因為我一個人嘅出錯而所有人要由頭嚟過咁樣。聽講我哋今日
尋晚3個都係5點幾6點先瞓。係啊，我係3個。唔知點解係咯。咁但係去到最後，即係譬如我今日第一個 tick 啦，已經係勁靚啦。好順啊，好順，跟今日好順。住另外嗰幾個 scene 嘅頭嗰幾個 tick 都基本上直接用得，咁所以就非常好。係啊，今日我覺得其中一個咁順嘅原因係大家多咗時間去準備啊，即係多咗時間去，不論係事前準備啦，即係去大家 prep 唔同嘅裝備，去 gather 唔同嘅人，跟住去到今日嘅排練 ，even 排練拍攝機位嘅排練，跟住令到大家都知道發生緊咩事咧，跟住去令到好 smooth 咯件事可以。個合作好啊，個合作好，我覺得係。好，咁有冇啲乜嘢想同玩緊 war game 嘅人去講㗎？場主，你有冇話喺呢個場有冇咩嘅目的咧？就好似我嗰個 slogan 咁講，我想試下啲新嘅 style，包括可能係入場嘅方式啦、參與嘅方式啦，或者係玩到嘅內容啦，或者係譬如我經常都會覺得我哋會着好多 gear 嘅，其實可能我哋可以試下一啲會即係除咗課分之外，可能會有啲體能啊性嘅嘢，會想做得到。啊，呢個係嗰個諗法咁樣。其實咧我就唔係 Airsoft 界嘅，我淨係拍片嘅啫，所以咧都係交翻俾 Airsoft 界交俾呢個嘅前輩 Squad Game 嘅老屎忽。 Hans 講兩句。唔好因為呢個圈子嘅唔好而唔玩咯。佢有佢嘅好咯，只係你可能即係有時可能緣分未到，未遇到啱嘅人、啱嘅地方、啱嘅規矩、啱嘅 game mode、啱嘅時間、啱嘅咩都好嘅，即係即係可能我經歷過唔同嘅年代啦，咁唔同年代都會有佢哋好同唔好嘅嘢，開放啲咯，係啊，即係可能今刻我哋玩緊 GBB only 嘅，咁你可能會覺得啊打單發好悶，我想打 Photo，咁可能我哋有玩過 Photo，覺得啊 Photo 冇位走嘅，可能好悶，但其實我覺得即係尤其是如果你即係學咗純粹當玩家咁樣啦，有時有啲規矩 set 出嚟係我哋好多嘢諗過，作為即係衡量個平衡雙方或者平衡嘅 game mode，令到點樣件事玩得最好玩，我哋先會有咁嘅規矩。有時唔係話我唔俾你玩，就係因為我唔想 handle 一啲嘢，而係令到大家個體驗都好啲。而有時就係如果你乜嘢太屈機又唔好玩，咁所以 open 啲咯，係啊，不論係搞手或者場地或者玩家，入戲啲就唔好玩。如果即係中槍，一定要好似今日咁樣，要有少少動作先至會投入啲會開心咯。係啊，我想講上次打佢嗰個又開心啲，係即係被打中嗰個又開心啲啊，係咪先？我想講上次玩過一次 Squad Game 嘅 Black Hawk Down 啦，跟住咧我覺得大家即係唔係？但係我嗰陣，因為我 medic 負責救人啦，咁我見好多人死嘅，跟住我去救人啦，跟住可能有啲人都未夠入戲，我覺得。但係如果大家全部都係嗰啲跟住會好好玩咯，係啊，會好好玩，我覺得會好好玩。即係 work hard play hard 係投入啊，係要投入呢樣。好，最後啦，咁啊3個 parties 有冇啲咩呼籲或者係想有啲乜嘢嘅合作咁樣？即係將來大家咁樣。如果呢條片收得好，整多條咯，整多條玩下。可以。冇喎，我覺得可能試下將 Airsoft 延伸去一啲 game 以外嘅，可能係劇本殺，可能係有埋拍戲。即係我一直都好中意好似試玩毛咁樣嘅綜藝。其實一開始 Squad Game 都係想有少少嗰啲 vibe 嘅。咁當然嗰個拍攝成本就好多啦，係啦。咁但係玩下啲唔同嘅嘢，我覺得幾正。即係我都唔一定有槍嘅，即係可能有槍。譬如我係拆我有槍，但我冇子彈嘅。跟住我唔知點樣揾，即係大家就有唔同嘅 resources 互相交換咁樣玩，可以玩到呢啲嘢，投入呢個角色，減少話即係真係純粹開槍，然後有人要死嘅呢一種嘢，而係將呢啲工具、將呢啲場地變成一啲好多唔同嘅類型嘅遊戲咯。我嘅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就記得 share 俾你嘅朋友。如果希望有日可以將呢樣嘢搬上大銀幕。係咯，金像獎見。黐線，真係咁嚟。好多謝大家。多謝晒。拜拜。拜拜。